大家早晨，好高興咧，今朝可以同社福界嘅朋友咧去分享下，我哋睇到呢個 social technologies 對於 NGOs 嘅影響有啲咩，同埋有啲咩挑戰同埋機遇嘅。喺以下落嚟嘅25分鐘咧，我會大概講下呢幾樣嘢。第一就係social technology 個發展係點樣樣啦，佢對於青少年嘅影響係點啦，同埋一啲 NGOs 佢因為呢啲青少年 service 需要嘅改變咧，佢遇到啲乜嘢嘅挑戰。咁而第二部分咧，我亦都會講一講Microsoft 嘅 visions 咧，我哋點樣睇呢個 enterprise social 呢個平台嘅。咁 enterprise social 其實就同即係普通你見到嗰啲普通嘅喺免費開放嘅 social 平台有啲唔同，因為嗰啲平台例如 Facebook 咧就未必適合一啲公司或者企業甚至乎 NGO 去用，因為佢哋未必有 security 啊，或者佢哋未必係可以同公司個infrastructure 度整合嘅。咁所以咧呢樣嘢我等陣都會再講多少少呢樣嘢點樣可以幫到NGO。而最後咧我都會分享下用一啲我哋嘅 technology 咧去睇翻點樣幫到啲 NGO 去解決頭先我講到嗰啲挑戰。頭先好多講者都講過，即係 social networking、social technology 呢樣嘢變化好快啦。OK， 咁其實social 呢個字係一個 buzzword， 好多人都聽得到㗎啦。OK， 咁但係其實 social 呢樣嘢咧，基本上唔係新嘅。社交就人人都要做㗎啦，由細到大都要做，一啲都唔係新啦。你工作、你生活，全部都係社交嚟嘅。真真正正新嘅咧，其實係 social 嘅 technology， 係 social 嘅 technology 咧嘅演變咧，令到人同人之間嘅 engagement 咧係唔同咗，兼且咧佢嘅 scale 咧亦都放大咗好多。咁我用一個 benchmark 嚟到俾大家，即係容易啲 visualize 下。其實如果我將用要一個 social 嘅 technology 要用幾多年先可以擁有到5000萬嘅 users 咧？你可以睇到個比較。收音機咧38年，佢38年係38年。電視13年 ，Internet 4年 ，OK，iPod 3年。但係 Facebook 咧只係用咗短短嘅9個月咧。佢唔係達到5000萬，佢係9個月裏面咧已經超過1億嘅 users 啦。咁當然我頭先我冇呢個 WhatsApp 嘅數字啦。OK， 咁啊未 update 到啦。但係你見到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 scale， 同埋個消費好快。OK， 咁今時今日其實 Facebook 其實已經全球超過10億嘅用戶啦。如果你用呢個當佢係一間國家嚟講咧，其實係全球排第3咁多嘅 population。OK， 咁所以頭先好多嘅講者啦。咁既然social technology 咁盛行，咁其實喺裡面之中咧，青年人咧亦都係最受影響，因為佢哋最容易接受 technology 啦。OK， 咁香港嚟到講咧，其實即係我有啲 figure 可以分享下。我睇翻啲數據咧，其實大概有130萬個 Facebook user 咧係 under 24歲嘅。其實你諗一諗就知，如果 under 24歲，而 Facebook 咧13歲以上，理論上先可以用啊嘛，係咪？其實中學生加呢個專上學院嘅學生加埋埋，其實都唔夠100萬。咁即係其實咧係每人多過一個 account， 個 penetration 係好深。咁另外咧手機嘅出現咧 ，smartphone 嘅出現其實都幫助咗好多年青人咧容易啲 access 個社交網絡，亦都花好多時間落個社交網絡度。咁頭先香港都提到啦。之前如果大家3年前都有參加我哋嘅 NGO Day 咧，其實嗰陣時博士咧都share 咗一個 survey， 就係每一個禮拜其實有嗰啲青少年係用幾多個鐘頭咧係上網同埋社交網站。嗰陣時已經係20個鐘一個禮拜，咁依家就一定唔止，因為手機係實在太普及啦。咁 with all that 咧，其實對於喺provide 青少年服務嘅 NGOs 咧，其實佢哋有好多挑戰嘅。咁我可以好簡單講一講，即係我哋見到嘅有啲咩挑戰啦。第一大挑戰就係其實即係喺個網絡度，你去 locate 一啲你需要幫助嘅青少年，其實好難嘅。咁你同你喺for example 去球場度去揾一啲你需要服務嘅對象啊，即係喺青少年去邊度咧，你又要去邊度去揾佢出嚟嘅。咁但係喺社交網絡度咧，其實呢樣嘢係好難嘅。
咁闊嘅社交網絡，咁點樣去 identify 到啲青少年需要係被服務嘅對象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好大嘅挑戰啦。第二，頭先都講咗，其實喺個社交網絡嘅平台上面咧，其實一般嚟講咧 ，privacy 都唔係咁度注重。OK， 咁呢樣嘢喺你首先社工佢點樣去將自己嘅私人生活啊，將佢自己嘅做服務嘅 service 咧，其實分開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That's why 頭先鐘博士都 share 咗，其實好多社工都有唔同嘅 account。OK， 咁呢個 privacy 點樣去 manage 都係一個好大嘅對於 NGO 嚟講好大嘅挑戰啦。第三，其實呢個社交網絡嘅興起其實唔係好長嘅時間啦。OK， 咁喺裡面嘅青少年服務咧，其實亦都有好多NGO 嘅朋友咧，佢可能係要再問好多知識啊，或者好多點樣可以 share 到一啲知識咧，對佢嚟講係面對呢啲新嘅挑戰咧，佢係要揾方法去到 share 到呢啲知識嘅。咁例如網絡欺凌啦，以前可能喺實體上面去呢啲唔係一個年青人嘅問題嚟嘅，但係喺Internet 啦 ，particular 喺社交網絡嗰度咧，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問題。咁佢點樣可以揾到一啲一啲比較可能新進嘅社工，點樣去揾到一啲 information 去幫佢手去 deal with呢啲問題咧？肯定係一個佢哋嘅挑戰啦。咁好啦，咁我講到好多 social， 其實好似即係咁多樣嘢都好似挑戰喎，唔係咁好喎。咁有冇好嘢㗎？其實咁其實一定有嘅，因為其實社交social 呢個 interactions 咧，其實佢人同人之間嘅溝通咧，佢係會令到人同人之間好 instant respond 好快。咁如果我哋將呢一樣嘢可以係放落喺工作上面咧，或者係喺機構上面咧，佢對於佢嘅 efficiency 啊，佢嘅 effectiveness 咧，其實會幫助好大嘅。OK， 咁好似頭先都可能想 share 過啦，呢4個大 trend 咧，其實係依家係一啲 technology trend 係改變緊個世界嘅。咁而佢哋係 interrelated 啦，當然係咪？咁但係 social 咧，其實你見到佢喺個一啲公司嘅接受程度咧，佢已經開始好高啊！有65% 嘅公司咧，其實佢係已經 deploy 咗一啲 social tools 去幫佢 increase 個 productivity。同埋上個禮拜其實Ipsos 咧都 share 咗一啲survey 嘅 information 咧，係 worldwide 咧其實有46% 嘅員工啊，佢係覺得咧如果喺工作上用一啲 social tools 咧，佢係可以幫佢增加個 productivity。咁呢個我諗可能好多老闆就未必同意啦，係咪？因為覺得嗰啲人可能用嚟 Facebook 上網，但係事實上其實啲員工係覺得咧呢樣嘢係幫到佢手。OK， 咁無可否認地，即係你中意唔中意好，其實呢個 social 已經係改變緊我哋點樣去工作㗎啦。咁但係一啲開放，頭先講呢個開放嘅social 嘅平台咧，係咪可以滿足到一啲企業佢去點樣去 leverage 一啲social 去增加佢嘅 productivity 啊，去做好啲 service 咧？咁就未必可以滿足到。咁所以咧有一啲叫做 enterprise social 嘅 concept 咧嘅 platform 咧係出現。而微軟咧，我哋覺得 enterprise social 係一個好緊要嘅平台，而呢個平台咧係其實可以係改變咗人同人之間點樣去協同去做嘢嘅。OK， 咁今時今日其實我哋大家喺工作上面其實點樣協同嘅咧？咁我要講個 concept 咧就係叫做 document-centric 嘅 task。OK， 咁呢個係乜嘢嘢咧？呢個 concept 就係話其實我哋日常嘅工作咧係圍繞住啲文件去做。OK， 我舉個例，如果一個資深嘅即係比較資深嘅社工，佢對於青少年喺網上或者喺呢個 social networking 上面，佢係有多啲經驗，佢想將自己嘅經驗去分享俾人嘅時候咧，咁最直佢可能諗，喂，不如我做一個 FAQ 啊，做一個 frequent asked questions 嘅 document， 跟住去等其他人都知道其他同工可以受惠嘅。咁佢可能佢做嘅方法就係 put together 一份 document。OK， 咁你就 send 俾其他人 full emails 啊，或者如果佢有 workflow 可能 share 俾其他人。咁但係呢個動作其實其他人睇到之後咧，好快咁樣咧係會 shift 咗 focus 落去話，喂，我要完成嗰份 document 啦。rather than 諗一諗，喂，其實點解呢位資深嘅社工
day one 需要 share 呢份 document 咧，其實 document 裡面問嘅問題係咪其實夠 comprehensive 咧？如果份問題嗰份document 係圍繞住網絡欺凌，會唔會有其他青少年服務嘅問題需要喺個 cover 度咧？咁其實好快咧，嗰個集中力咧就跳咗去做嗰份 document，就 rather than 去解決嗰個社工資深社工想 share 佢嘅經驗出去嘅一個基本嘅原因同埋目的。OK， 甚至乎最後咧呢份 document 可能 sit in somewhere， 從來冇人用過。OK， 咁呢個咧係只係個 document centric 嘅，而我哋 believe enterprise socials 咧呢個 technology 咧係可以將一啲機構係 moving 佢哋協同嘅方法咧係 moving from 一個 document centric 咧去一個 people centric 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改變嚟嘅。咩叫 people centric 咧 ？people centric 最基本上咧就係即係以人為本啦，係咪？咁嗰個理念咧就係我點樣我可以將 OK 一啲你需要同埋你幫你手完成工作嘅人，同埋你需要幫你手完成工作嘅資料係好 naturally 咁帶俾你，就圍繞住你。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變化。而我哋 believe 咧 enterprise socials 咧係可以幫到大家做到呢件事嘅。OK， 咁我哋嘅 vision 喺 enterprise social 裏面咧，其實我哋覺得如果要做到呢樣嘢咧，其實有兩個 major 嘅 component 喺度。第一 component 咧就係一個 connected experience。OK， 咁呢個 connected experience 嘅意思係點樣樣咧？即係話基本上如果我想用 social 咧，其實你唔需要去揾嘅。用呢個 social tools 咧，應該係你喺工作上面做緊啲乜嘢嘢咧？呢個 social tools 咧應該喺嗰度就出現㗎。舉個例，你係喺度打緊 email， 你喺度做緊份 document， 呢度做緊個 PowerPoint， 或者你係喺手機度 share 嘢咧，嗰度應該係有啲 social tools 可以俾你去分享，好容易去 seek help。咁唔使你特登話去 call 個 apps 喎，喂，我要去揾其他人去 social 啊，翻嚟嘅。咁呢個咧為之一個 connected experience。而我哋嘅產品其實喺enterprise 呢個 platform 度咧，包括 Yammer、SharePoint、Office 365同埋甚至乎我哋嘅CRM 咧，呢啲全部咧其實都會係 provide 到一個呢度都係可以 provide 到大家一個 connected experience 嘅一個 platform 嚟嘅。而第二個好重要嘅 component 咧，其實係一個connected platform。OK， 咁 connected platform 嘅意思係咩咧？我哋 believe 頭先喺個 social 上面嘅 communication 嘅發生咧，應該建基於我哋而家現有用緊嘅一啲 communication 嘅方法，例如係 email 啊，例如係 instant messaging 啊，例如係video conference 喺上面咧我哋係作為一個呢個 social 嘅 activities 溝通，而呢個平台咧應該係好 secure 啦，同埋可以 integrate with 你自己公司嘅一個overall 嘅整合嘅 system。而呢樣嘢亦都係除咗係on cloud 啦，亦都可能係可以係 on premises 啦，亦都可以係幫你手用唔同嘅 devices 咧，係可以 access 到幾個 platform 嚟嘅。咁我 believe 呢兩樣嘢咧係對於一個公司點樣樣可以，或者一個 NGO 點樣去 deploy 個 enterprise socials 咧係好重要。咁我有個呢個 connected experience 其實可以幫到大家啲乜嘢嘢咧？咁即係第一就講咗 connect 啦，點樣可以同人接觸啦。而第二 share knowledge 呢樣嘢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係呢個 connect experience 最緊要一部分嘅。點解咧？其實 knowledge 咧係記住呢度係我講緊 share knowledge 唔係 share document 啦。knowledge 咧其實 sit 喺人嗰度嘅，就唔係 sit 喺一啲 document 嗰度嘅。OK， 咁你啲知識其實唔擺喺個 document 度去分享，其實有好多原因啦。例如嗰個即係嗰個知識未必係重要到你覺得話我要花時間落去 put together 一個 document 啦，或者係即係可能話我覺得如果教識徒弟冇師傅，我將我 information 咁樣 put 喺個 document 通家都知嘅話，咁我咪未必有呢個價值咯。OK， 咁所以咧其實share knowledge 咧從來都係一個好 difficult 嘅事，而喺個social 上面其中一個好大嘅 value 咧，就係可以 through 一個 community 嘅 sharing 咧，將呢啲 knowledge 咧合時合適咁樣樣咧，
係可以同其他嘅人去分享到。而最後呢個 content experience 應該係令到大家好容易咧一齊工作嘅，一齊 work together。咁以下落嚟嘅時間咧，我會同大家講一講一啲例子啦，就係我頭先提到喺 NGO 做青少年 service 裏面遇到啲問題咧，咁喺微軟嘅 platform 上面，我哋覺得點樣可以幫到大家手咧？第一頭先我見到其中一個大嘅挑戰按一啲做青少年服務社工嘅就係去揾嗰啲需要服務嘅青少年啦，喺個社交網絡度啦，同埋係即係睇睇最近嗰啲喺個 social network 上面嘅青少年，佢有啲咩特別大嘅問題 ？OK， 咁喺我哋嘅 SharePoint 嘅平台上面咧，其實我哋好多 partners 好多合作伙伴咧，都 develop 咗好多 tools 出嚟嘅。而我想 share 俾大家呢個其實係一個例子啦。OK， 係一個叫做 social listening 嘅 tools 咧。咁呢個 tools 係用嚟做咩嘅？呢個 tools 咧係可以根據一啲 NGOs 佢 provide 嘅keywords 咧 ，OK 係去喺個一啲社交網絡嘅平台裏面咧去 search 呢啲 keywords， 從而咧係得到啲 insight。OK， 咁喺呢個例子咧，我哋用咗個網絡欺凌啦。OK， 關於網絡嘅欺凌嘅 keywords 咧，我哋都喺呢個嘅 discussions 一啲資料一啲 insight 咧，都喺呢個平台度咧，就 put in 一個 dashboard 嘅形式咧，等你可以睇得到網絡欺凌嘅指數啦。佢係睇到話，喂，其實呢件事喺個 social network 嘅平台裏面有幾多人討論啦？佢哋個 volume 同上個禮拜比多咗定少咗啦？佢哋係講幫人哋唔好欺凌人啦，定係話佢哋好多人覺得俾人欺凌啦咁樣樣？咁呢個個 sentiment 咧，其實個 tools 係可以睇得到。另一樣嘢仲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其實呢度可以 identify 到邊啲人咧，邊啲 participant 喺啲social forum 度咧，佢係會即係似乎俾上呢啲字眼咧，佢好大機會俾人網絡欺凌嘅。俾上可能自殺即係好唔開心啊。咁我哋亦都可以因為敷咗呢個平台咧，幫啲社工去 identify 咗呢啲嘅青少年出嚟咧，去 proactive 咁樣 engage 佢 help 佢。咁第二個例子咧，就講緊我哋嗰個平台喺個 SharePoint 嗰度同埋我哋嘅 Office 365咧，點樣可以幫我哋喺個唔同嘅地方嘅社工啦，亦佢好多想個 feel 點樣可以 interconnect 埋一齊？你見到咧嗰個平台，我哋嘅 SharePoint 365個樣，其實同你一般做 Facebook 嘅 sharing 嘅 interactions 咧，其實好似嘅。但係另一樣嘢咧，佢 integrate 咗去我哋嘅一個communication 嘅平台叫做 Link 啦。OK， 你好容易喺裏面咧，你見得到話，喂，如果我喺個溝通度見到Aaron，OK， 佢有呢個討論，你呢件 information share 出嚟喎，你想即刻揾佢喎，其實你就唔使另外再喺第二啲 platform 度打電話，你只要喺呢個 platform 度你 click 一下咧，就可以係 through 我哋Office 365呢個平台叫 Link 咧，即刻 IM 佢啦 ，share information 俾佢啦，甚至乎做 video conferencing 嘅。咁呢個係我哋一個internal 點樣 help 啲同事去溝通嘅一個 tools。另外 externally 頭先都提到啦，我哋好多喺唔同嘅社交網絡嘅 discussion forum 裏面咧，我哋點樣可以將佢整合咧？而我哋呢個 SharePoint 嘅平台咧，亦都可以provide 到一個叫做 social feedback 嘅 tools 咧。佢係可以將唔同嘅社交網絡上面嘅平台嘅 discussion group 咧，佢哋 pull 埋一個 single view， 同一個view 咧，你可以係睇到唔同嘅discussion group 喺度講。例如喺呢個例子咧，就係 cyberbullying 啦，即係網絡欺凌啦。Again 都係討論緊啲乜嘢啦。嗰個有啲乜嘢係會係特別多人 concern 啦？呢啲我都可以喺個同一個平台咧，我哋可以睇得到，可以幫大家好快咁消化到呢啲嘅 information。第三啦，提到個 share knowledge 啦。OK， 咁喺我哋個 SharePoint 個平台都有一個discussion group 嘅形式啦。呢個當然係一個 close 嘅 internal 嘅一個 discussion group 啦，一個 expert group 啦。而裡面佢溝通嘅方法同你而家喺出邊嘅社交網絡嘅 discussion group 嘅 sharing 嘅方法其實係一樣嘅。但係咧最大嘅唔同咧，佢 under 一個好 secure 嘅 manner， 你唔怕啲啲 information 咧係會可以 share 到流咗出去。咁呢個都係點解我哋覺得一個我哋嘅 enterprise social 嘅平台咧係可以幫到手去分享一啲
information， 分享啲 knowledge 啦，同埋最後一樣嘢就係當你 identify 咗，好似頭先嗰個BI tools 去 identify 咗某個青年佢可能係有好大危機俾人網絡欺凌喎，我哋點樣好快咁樣去 form 一個 task force 咧，係去幫手identify 嗰個朋友出嚟啦，同埋去到幫佢手咧。咁我喺我哋嘅SharePoint 嘅平台咧，我哋都好容易咁 form 到一個 task force 咧，係可以將唔同嘅同工無論喺 field 好喺 back 度，可以一齊咧係 work on 一個project。咁而你 work on 嘅方法咧，同你一般嘅social networking 啲 Facebook 方法其實一樣，不過 again 呢個都係一個 secure way， 亦都係可以好 effective 咁樣幫大家去到 monitor 呢啲嘅 projects。咁頭先我想講嘅所有嘅溝通咧，其實咧都係建基於一個 connected platform， 一個 communications 嘅平台上面。呢個係好緊要嘅，因為頭先我提到呢個 platform 係要 secure 啦，係要用一啲最簡單嘅方法，例如 IM 例如一啲實時嘅通訊嘅方法甚至乎佢可以係喺唔同嘅裝置裏面、唔同嘅 device 度都可以 access 到我哋呢個 Enterprise Social 呢個嘅平台咧。呢個全部都係有賴於一個 connected platform。咁所以呢個平台，呢個 connected platform 亦都係一個 Enterprise Social 平台嘅其中一個好緊要嘅部分。咁到最後啦，我想 summarize 一下頭先我講嘅一個分享啦，裏面一啲重點啦。OK， 第一咧，其實 social 係 transform 緊我哋點樣生活法啦，亦都係點樣工作法嘅。咁當然佢都 bring in 好多 opportunities 同埋挑戰咧，俾NGOs。咁而 Enterprise Social 嘅平台咧，我哋覺得係好有用。咁點解咧？其中一個最大嘅原因咧，就因為佢可以將間公司、將 NGO、將唔同嘅機構咧，去 transform from 一個即係 task-based document task-based 嘅一個工作嘅協作嘅模式咧，去咗一個 people-centric 嘅模式。而第三個點咧，就係我哋 Enterprise Social 嘅平台啦，Yammer、SharePoint 同埋 Office 365咧，我哋可以 bring 到一個 connected experience，OK，俾 NGO 去幫佢哋咧，容易咁樣去維繫人啦，去分享一啲知識啦，同埋去到大家一齊協作去共同做一啲 projects， 去 serve 一啲client 嘅。OK， 咁我嘅 sharing 就到呢度啦。OK， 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咧，係可以直接聯絡我啦，或者去呢啲site嗰度咧，去睇翻我頭先講嘅一啲關於我哋點樣睇法點樣睇呢個 Enterprise Socials 嘅一個平台點樣幫到大家嘅一啲資訊嘅。多謝大家。